我今日企喺個月台度，望住啲人上上落落，班車嚟咗又走，我就咁企喺度，冇喐過。我唔係趕唔切班車，我係根本唔知道自己想唔想上車。我唔係冇方向啊，我係開始懷疑自己係咪一直撐緊一條根本唔屬於自己嘅路。前幾日又完成咗一個超額嘅任務，公司冇人記得，響會議上面講咗個方案，俾人截咗，轉咗個名，當係自己諗嘅。嗰啲每日返工自動自覺唔使人教，唔會出聲爭取權益嘅人，最後連響公司嘅大合照入邊都冇佢存在。我唔係嬲，我只係開始覺得好攰，開始覺得好似成日喺一個唔被認同嘅地方度，用盡全力去證明自己唔係多餘嘅。但其實我到底做緊乜嘢？返工定係忍緊一個唔識珍惜人嘅體制？有啲車未必係趕唔切，係你唔願意再去上車。有啲方向唔係你搵唔到，係你終於會問自己值唔值得咁樣行落去。有時唔好再撐住嚟證明你仲係有用嘅，你唔係機器，你係人。人唔係用嚟撐到壞，人應該係揾翻屬於自己嘅節奏，落車呼吸，重新睇地圖，重新再去選擇